大家好啊！我咧推出咗個免費嘅 YouTube TradingView 課程，咁大家可以咧去下面嘅連結咧睇一睇翻呢10堂 TradingView 嘅指標課程，可以幫到你哋用一啲指標去觀察到底點入市。同一時間咧，我亦都會有一啲限時嘅免費 Zoom 線上分享會嘅，亦都有一啲線上嘅財技課程啦，歡迎大家可以報名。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咧，記得 WhatsApp 我哋。大家好，又係我大師兄啊！嗱，咁上次嗰段片咧就拍咗俾大家睇啦，到底我哋平時要 set 啲咩嘅盤啦，咁俾你睇到底有邊啲盤你要留意啦。咁今日想用翻呢一隻叫做Cooling嘅股票嚟做例子，咁呢隻幾特別嘅，係啦，咁亦都係一隻升幅幾誇張嘅一隻股票嚟嘅。想主要俾大家睇到咧，到底呢隻股票當初咧喺橫行到操作之上，佢發生咗啲咩事，亦都大家要留意啲咩咧喺盤路上面。咁一般嚟講，操作一定喺橫行區不斷做買入，然後等到佢升嗰時就再炒噶啦。不過今日咧唔係想同大家講呢啲財技嘅操作，而係想同大家咧分享一下當中咧盤型嘅變化、盤路嘅變化。因為呢一個咧亦都係同學仔最經常問嘅問題，就係當中嗰個盤路啊，即係呢個排盤到底有咩變化，令到我哋肯定呢一隻股票係炒呢？有好多原因啦，我會揀呢隻股票啦。除咗公合拆盤，佢一定係收到啲資訊啦，市場上面係有啲矛噶啦。最尾呢隻係有玩，當然啦，而家就 end 晒噶啦，你唔使睇噶。同學仔對於散貨呢個 concept 咧唔使咁快知道住嘅，之後先再諗佢當中點散貨，因為散貨係後面發生嘅事。大家記得睇片之前咧 like 同埋 subscribe 翻我 YouTube channel 啊。OK， 咁 support 我繼續有動力出下一條片啦。好啦，嗱，呢度咧就分開兩個區域先。呢一個咧就係橫行嘅區域，呢一個咧就係由有量開始誕生起嚟嘅區域啦。所以我會俾兩段片大家睇一睇咧，到底橫行嘅時候佢個盤型會出現啲咩，同埋當佢真係炒嘅時候有邊啲盤會出現導致咗佢炒啊，係啦。咁呢條片咧係好幫到你手嘅，咁我哋直接去睇啦，唔講咁多廢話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未炒當時嘅盤路啊。嗱，我將咧電腦盤嗰啲咧，其實我就冇俾大家嘅，但係呢度咧其中富途啊、華盛啊、美林啊、高能啊、招商國際全部都係好電腦盤嘅行嚟㗎啦。咁呢度我教10倍速俾大家咧快速睇下咧，左邊嘅買入同埋賣出券商分別邊啲盤係做主導啊。好啊，你要見到啦 ，keep 住都係電腦盤啦。咁成日咧唔係冇成交嘅，都有啲成交嘅。咁你睇翻中間啦，係有啲成交㗎，咁都有啲人買下嘅。但係你見到咧，成日咧基本上我求其去一個時間段啦，全部都係電腦盤做主導嘅。OK， 就算去到最後炒啦，即係呢啲 JP Morgan Broker JP Morgan Broker 又唔可以話佢完全係電腦盤嘅，不過唔係啲好重要嘅盤啦。好啦，你見到富途、招銀、越秀做主導嘅。好嗱，留意呢個日期啊，呢個咧係9月16號。9月16號係邊段時間咧？冇錯，係呢段時間嘅。係啦，其實每一日咧佢都係咁噶啦，喺呢段橫行嘅時間。但係咧，我哋由呢度開始咧，見到咧由幾時開始有量咧？嗱，呢一度有2日係有量嘅，不過都係好低嘅啫，大概70零到100萬左右。去到一日咧，佢出現咗一個信號，唔止係大成交，超過300萬嘅信號。更重要咧就係開始過幾日咧，佢已經出現一個突破嘅信號啦。但係大家思考下，當個盤要開始炒或者呢隻股票開始炒嘅時候，盤路會唔會完全一樣呢？唔一樣嘅話，佢會有咩變化呢？嗱，呢個問題呢，等大家睇完呢段片呢，即刻去思考下，到底喺盤路上面會有啲咩特別嘅變化啊？咁我由9點29分開始，我呢會用10倍速賴到一啲特別嘅盤轉換嘅時候呢，俾大家留意一下一啲呢上一期嘅片，我哋稱之為一啲券商嘅信號啦。同一時間呢，想俾大家睇一睇呢，當你睇一隻股票嘅時候，你會發現呢，佢有啲唔同嘅券商呢喺呢一日呢係出現咗嘅。好啦，咁呢度事不宜遲啊，我加快少少節奏俾大家睇一睇啊。你會見到呢，富途都仲係會有，但係呢亦都同一時間多咗大量唔同嘅行呢出現咗嘅，包括呢，你會見到華富啦、老虎、香港環球啦 ，OK， 然後又出現咗呢一個時富啦。好啦，去到後面啦，咁去再遠少少啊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宏高啦、哈富啦、方德啦、星展、位高達呢個其實我冇乜喺炒行度，因為我唔覺得呢個算係一個好
exactly 嘅炒行嚟嘅。好啦，咁你會見到呢後面呢都係不斷有呢啲券商呢開始出現，去主導咗個盤嘅，唔再只係得富途或者中國銀行。咁當然啦，係咪必然㗎？係咪之後都會 keep 住有呢啲行啊？咁我哋可以再睇其中一日大成交或例如10月4或者10月3啦，係啦。不過我哋可以睇翻一個10月4號去做一個參考，或者10月3號做一個參考。2024年嘅10月4或者10月3啦，10月4啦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呢喺後面呢，同樣亦都有我哋之前俾咗你嘅一個炒行嘅券商名啦。咁你見到呢，又開始出現啦，呢一啲炒行嚟啦，專家啊 ，OK 嗱，呢度你見到呢，寶生啊 ，OK， 當然啦，都仲會有啲富途喺入面嘅。但係咧，慢慢當佢炒高嘅時候呢，你會見到呢一啲新嘅券商呢參與咗喺入面呢做一啲炒作嘅，包括立橋啊。好啦，當佢再高啲嘅時候，大豐坤泰，我唔知有冇讀錯啦，老虎環球啦，富昌啦，智富啦，呢個興偉聯合都出現咗喺呢一個盤入面嘅。好啦，咁如果呢喺我哋呢一度呢，就你會見到呢啲好奇怪嘅券商名啦。但係如果呢，當你打開個富途嘅時候呢，你就會見到好多橙色紅色嘅券商呢出晒嚟㗎啦。咁呢個呢，亦都係呢我哋之前同學有問過我嘅。例如我哋點知道一隻股票呢即將會有炒作嘅空間，或者呢一隻股票呢會有啲咩嘅盤路上面嘅變化？莊家呢將電腦盤變成一啲炒作嘅盤路，令到呢成個盤型出現咗一個變化。OK， 咁就係除咗電腦盤以外啦，甚或至呢本身個盤型好疏嘅，有大量嘅唔同嘅盤呢開始出現咗喺買盤同賣盤嗰度，甚至呢有一啲炒作嘅盤都開始出現啦，呢個呢就稱之為變盤啦。咁當然啦，變盤有好多唔同嘅形態變化嘅，咁就需要大家時常去觀察啦。因為每一次莊家炒作都會與時並進嘅，即係佢用咩行依期用啲咩券商呢，其實期都真係可以唔同嘅。所以呢，大家呢，如果真係想去學習盤路嘅話呢，可以呢有兩樣嘢可以做嘅。第一啦 ，OK， 用富途嘅 Level 2啦，咁記得富途嘅 Level 2呢係唔需要俾錢嘅，有方法可以解決到嘅。當然啦，我未教嘅，可以睇下大家留言想唔想學啦。即係多人想學同埋多人 like 嘅，我就自然教埋點樣可以免費用到富途嘅 Level 2啦。咁同一時間啦，大家真係想去學習下點樣睇盤嘅話咧，亦都可以留意下呢個 Tick Dynamic 嘅。咁雖然價錢有啲貴嘅，真係咁亦都有啲同學自己去買咗佢，咁去不斷學習睇翻過去嘅盤路咧，去了解當中有咩盤路嘅變化咧，咁令到你咧每一次睇多咗盤路咧，你就會對一啲炒作嘅券商咧會有更加多唔同嘅認識噶啦。甚至你可以見到咧有啲券商咧會喺高位嗰度咧做交投，咁你就可以見到啲散貨嘅跡象噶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一度先啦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留言同我講，或者 WhatsApp PM 我都 OK 嘅。我哋下次見。